位早晨啊！而家係朝頭早嘅8點鐘，我哋就喺曼谷機場啦。咁我哋今朝係7點3個字左右離開曼谷市中心嘅，由晒啱嚟到機場都係半個鐘左右啦，都算順利啦。其實由頭到尾都唔係特別太塞。尋日我哋都會好擔心呢個交通問題啊。可能仲係朝頭早7點幾啦，市中心未算話好塞到死嗰隻，點知可能 Central World 喺比較側邊嘅地方去上去 Freeway 比較快，冇大塞車過，塞咗少少嘅啫。咁就嚟到曼谷機場啦，希望唔好太多人啦，因為曼谷你知出境有時搞好耐啊。今日咧，我哋會由曼谷經過新加坡返墨爾本嘅。我哋今次會坐商務艙返去嘅，所以咧一共有3件大行李同埋一個紙箱需要寄倉嘅。去到新加坡之後咧，就會去睇下樟宜機場入邊咧屬於 One World 環宇一家嘅貴賓室。首先，我哋去咗澳航嘅貴賓室，喺樟宜機場 T1一出境咧就會見到噶啦。澳航個貴賓室非常之大，可以容納好多嘅乘客。提供嘅嘢食咧都有好多款，至少比喺澳洲境內嘅貴賓室咧好多。不過我哋今次咧就冇喺呢度食嘢嘅，坐咗陣飲咗啲酒。最好笑嘅係咧，佢喺比較多乘客喺入邊嘅時候咧，會推啲炸薯條出嚟，逐台問有冇人要食。呢樣嘢咧真係非常之澳洲嘅，好多澳洲人咧都去咗拎嘅。最後啊，仲可以叫個即叫即煮嘅叻沙食添。介紹埋佢哋個沖涼房先，唔算好大，有提供到梳同埋浴帽。佢哋塊地布同埋沖涼巾咧就 pack 好咗一包俾你嘅。洗手台下面咧有可以放行李嘅地方，仲有張凳。沖涼嘅位置咧唔算好大，不過咧就有提供到沖涼用品。之後我哋都去咗喺澳航隔離嘅英國航空個貴賓室，佢嘅大細咧淨係得澳航嘅一半，提供嘅嘢食咧差好多添，我就冇坐低同埋冇好詳細咁拍片。最後喺晚飯嘅時間，我哋去咗卡塔爾嘅貴賓室，因為呢度嘅食物咧係出咗名好食嘅，但係呢個貴賓室咧淨係俾頭等同埋商務艙嘅乘客入去嘅啫，所以我哋入到去嘅時候咧係完全冇人嘅。我哋就坐低食飯，佢哋嘅菜單都幾多選擇，有湯、有前菜、有 cocktail、有主食。咁主食呢，我哋就叫咗牛扒同埋羊架嘅。一個滿身臭汗嘅人入嚟沖涼，呢一個沖涼房呢，都係正常一個設施啦，有毛巾啦，同埋佢有啲沖涼梘液。咁然之後呢，佢提供嘅嘢啊，包括有牙刷。有剃鬚刀，然之後係有個絨毛嘅棉花棒。咁蘇花，我覺得用呢個牌子嘅味道都唔錯，幾香。有櫃桶仔喺度拉出嚟咧，個風筒就喺度噶啦。呢度咧亦都有個位置可以擺行李篋嘅，咁方便你去攞嘢啦。同埋有鈎沖涼梘液同埋 conditioner， 不過咩牌子我就唔知啦。空間我覺得唔算話特別大，但係幾靚嘅，入邊嘅燈啊同埋所有嘅嘢都安排得好好嘅。佢呢個浴室嘅去水做得麻麻地，當你一直沖涼嘅時候咧，沖得越耐啲水就開始係水漬嘅。本來咧佢哋話今日係冇甜品嘅，不過喺我哋沖完個涼之後咧，佢哋竟然整咗個甜品俾我哋。呢件事咧真係非常之 surprise， 同埋真係多謝晒嗰日服務我哋嘅工作人員。A few inches later， 返屋企啦，我哋。唔係啊，見唔到佢改咗航線咩？改咗去邊啊？改咗去曼谷。卡邦卡，你翻去同佢哋跳舞係咪？咁我哋就完成咗今次嘅行程啦。我哋第6程飛機搞掂完就可以翻屋企瞓覺啦。我由細到大都係好抗拒去泰國嘅。細個嘅時候你睇到好多鬼怪故事啊，都講關於泰國，所以我就好抗拒泰國。我係近呢幾年裏面見到好多 YouTuber 講咗話呢個嘅泰國有咩玩啊，咁所以我就開始放下唔係戒心咯，係即係開始接受咗。但係今次真係的而且確係開心嘅。攰咗啲咯，我真係好玩啊！因為我哋前一晚我哋出咗去飲嘢，飲到3點鐘，之後翻到酒店3點半執行李4點鐘減粗啲啊，合咗2個鐘，之後即係其實
跟住上到飛機，我徹底同你係完全覺得人而家係被掏空嘅感覺，但係我覺得係開心嘅。曼谷我諗應該會好快就會再翻去嘅啦。你覺得曼谷快啲定日本快啲啊？差唔多，我覺得曼谷快啲，因為曼谷平，因為其實而家兩個地方都好平。咁喺呢程飛機就再同大家介紹下我哋食啲咩啦。我都好期待今日有咩食，我未睇 menu。今轉旅行，我覺得最開心嘅嘢就係好滿足我搭飛機嘅願望。我呢個好中意搭飛機嘅人嚟嘅。我今次哇有6程飛機，仲要係6間唔同嘅航空公司。一係喎 Jetstar、Finnair 之後 Scoot、之後 Thai Airways、Jetstar Asia。即係 Qantas。今次咧就冇揀中間位嘅，因為咧我唔要再見到佢啦，佢亦都唔要再見到我啦。所以今次我哋兩個係坐前後位，各自掟埋自己嘅。我而家咧就坐咗喺4K，佢就當然係5K 啦。揀呢啲位嘅原因係因為中間好似冇咁嘈嘅感覺。上次我坐1A 咧係嘈到咩咁，唔係好瞓到，因為啲人行嚟行去。咁我哋兩個個位咧都係靠窗嘅，唯一分別就係咧我個位咧係近啲窗嘅，張台喺左手邊 ，Kevin 就調轉嘅，佢個位喺左手邊，張台喺右邊。佢會近走廊多啲嘅。咁而家咧就同大家一齊睇下，我哋今日有咩食咯。咁首先第一個 main 咧係個齋嚟嘅，一個齋 pasta。第二個咧係越南式嘅 rice noodle，即係粉嘅感覺喎。第三個咧係 snapper 煎魚。第四個咧係 short rib， 甜品就有芒果糯米飯啊呢度。最後一個泰國味啊！咁頭先就俾一支筆我，咁就開始要填下呢一個嘅早餐啦。早餐張單咧，每次都係問你想飲啲咩同想食啲咩，或者唔想食都得嘅，就唔會打攪你嘅，你可以瞓覺咁。我一般咧早餐都係飲杯果汁，佢有呢個嘅 cold press 嘅 green juice，呢啲係好中意飲嘅嘢。跟住飲翻杯咖啡啦，當然係食 bacon and egg broccoli roll 啦，食個生果。介紹完早餐紙之後咧，就到呢一個嘅過夜包啦。每次嘅內容物都一樣。對藍色嘅物，今次藍色嘅，即係藍色嘅嚟。眼罩、牙刷，仲有啲 cream 同 lotion 嘅。深仇大恨啊！我上次喺日本我歷歷在目，同埋記憶猶新，似個怨婦咁啊！因為我上到飛機嘅時候咧，我係冇水冇 serve 我，跟住咧好似成個乞兒咁坐 business。今次我有水啦，多謝你啊！澳洲係咁上下㗎啦，冇咁高要求啦。可能好快啊！我哋搭星漢咧，多謝老細，坐 A380坐 speed。多謝老細，唔好客氣啦，你啊，我等緊你啊！啱收唔到你講咩話？拜。嘢食就送到嚟啦！今日嗌咗 beef ribs 甜品，仲有一杯酒，一個好簡單嘅宵夜。因為而家已經係12點半啦，炆牛腩炆到好腍，好好食，味道好濃，之後配白飯。之後試埋嗰啲甜品先，好有泰國感覺嘅芒果，好食，好香，好甜。我未必會食得晒，因為都幾飽肚啊！下面全部都係糯米飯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晚飯啦。咁之後食完飯之後睇埋套戲咧，我就開始鋪床，到時再介紹俾大家睇我哋點鋪床㗎啦。輪到食早餐。咁我就嗌咗好簡單嘅生果沙律，一杯綠色嘅汁，同埋佢個雞蛋煙肉麥肥，正正常常嘅嘢咯，冇乜特別。嚟到行程嘅最後45分鐘啦，咁45分鐘之後就會到達墨爾本啦。今次呢班機都算有瞓到嘅，唔知點解今次呢班機好乾啲空氣，所以我係咁咳成夜晚，啲水要擺喺我隔離，咁喺度飲水度咳醒，一路飲水一路咳醒咁樣。而家喉嚨都有啲乾，把聲有啲奇怪。瞓覺瞓到嘅，都因為真係攰個人。不過咧，因為呢個位咧又係將凳咧平瞓咗落去之後咧，放腳嗰個位咧係好窄嘅啫，所以你轉身比較難嘅。你 keep 住一個方向瞓咧係容易過轉身，因為你轉身咧會好棘嘅呢啲位。我瞓晒入去嘅話咧，你一隻腳唔會頂嘅，有空位嘅，長度係夠嘅，只不過有時轉身辛苦啲嘅。我好彩冇鋪張床單啫，因為真係有啲熱。服務嘅都唔錯嘅，唔錯嘅體驗咯。之後落機嘅時候就問下 Kevin， 因為 Kevin 係上機冇得再瞓着。
咗8個幾鐘頭，翻到去啦，終於。我仲想話後開先唔開心咯，一上飛機冇耐就昏迷咗。個機艙長過嚟同我打招呼，同我傾偈啊嘛，喺度有人扯緊鼻後嘅場，同我笑咗一下。佢原本我好想堅持食嗰餐嘅，我有起身食到，再扎醒咗之後，跟住佢就過嚟問我，食唔食跟住我掃晒啲落口度。有咩想嚟？食好唔好食到？但係個粉唔係粉嚟嘅，嗰個係奶粉嚟嘅，佢湯底唔係特別濃，同埋啲湯好熱夠，好夠熱。我真係有諗過飲多幾杯，但係我到最後原來我係有心冇力，我真係好。Anyway， 本人覺得開心呢個生日之旅，早唞啦，我返瞓覺。